想問一樣嘢，揾場地難唔難？係香港體育嚟講咧，無論咩波都係非常之難嘅。有冇啲好特別嘅喺比賽過程中發生咗嘅事？你笑到咁嘅？其他國家嘅隊伍去影相，係啊，交換波衫，交換波衫啊！最緊要係拍片啊，交換 Instagram 嘅 contact 啊，咁樣係啊，咯。同日本友隊去交換波衫，同埋影下相。係咪有時教下佢哋講下廣東話咁樣？係咯，教廣東話。絕對冇教啲唔正確嘅嘢嘅。係我係教廣東話精神嘅。吱吱喳喳，吱吱喳喳，吱吱喳喳，一同傾。Hello， 歡迎收聽吱吱喳喳一同傾，我係阿耶。我係豪子。今日仲請到一位朋友仔上嚟喎。好啊，呢位朋友仔點稱呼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嚟自浪人體育嘅 Taylor，咁就好高興咁又一同邀請咗我上嚟分享下閃避球啦，咁就呢個我隊友啦。你好啊，我係豪子啊。我見你哋都着晒呢個球衫上嚟啊！有晒 Jazz Code，有晒 Jazz Code，有晒隊形 good 㗎，好 firm。我係搞笑嘅今日嚟。冇咁講，都多謝邀請嘅。係。因為咧，點解會邀請你上嚟？就係之前豪子啦，都會係咁分享佢去出邊打閃避球嘅一啲經歷俾我哋聽啦。咁就話好想同大家打，跟住就咁啱見到，出到去日本喎，跟住我就會更加好奇，究竟閃避球其實係一件咩嘅事咧？喺香港，因為咧我自己以前打閃避球就係中學嗰啲 P.E. 阿 Sir 咧唔想諗嗰堂做乜嘢啦，佢就會玩閃避球啦，跟住咧就會成班人就係點樣講咧？一係就好狼死啦，一係就想快啲自己勾咗咧，就唔想喺入邊俾人打咁樣嘅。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喺我心目中咧，閃避球就係一樣中學生玩嘅咯，同埋原來去到國際嘅比賽咁樣，即係我會覺得成年咗仲會去玩閃避球，即係我會好多疑問，當然可能有少少冒犯嘅嗰啲咁嘅講法，但係我就會好奇，所以我就想揾你哋嚟講下。究竟點解當初會打閃避球呢樣嘢咧？因為咁嘅，我當初幾時開始接觸閃避球咧？如果正式接觸閃避球嚟講，都係大專嘅時候啦。咁嗰時除咗足球、籃球、排球之外，即係我對可能呢類嘅團運就比較個興趣細啲啦。咁我又想去玩一個團體運動，去叫做試下玩啦，因為我中學嗰時候都比較少玩團體運動嘅，嗰時都係打乒乓波啊、羽毛球嗰啲多。咁加上嗰時 O-Camp 我個組爸就係嗰間大專院校嘅閃避球隊嘅隊員嚟嘅，咁佢都喺啲 camp 嘅時候都有叫我哋過嚟去 try out 啦，喂，你過嚟一齊玩下啦咁樣，咁我就跟咗我組爸去叫佢 try out，try 完 out 之後就入埋隊，咁就開始咗我嘅知道閃避球嘅生涯啦。但係你第一下聽到你祖爸話打閃避球呢樣，你個腦海係浮現啲咩㗎？會唔會同我一樣嘅其實？嗰時我會覺得會唔會其實係咯，都有少少咁嘅諗法。其實會唔會係即係都係好似好亂，啲規矩好亂啊，見人就打啊咁樣。但係其實都唔係嘅，都係有返一套幾完整嘅規則去跟嘅，同埋都有相應嘅戰術啊，點樣去攻擊，點樣去防守。點樣去組織，點樣去控制時間，其實都有一個背後嘅力量喺嗰度嘅，就唔係話好似以前中學咁樣，即係柴娃娃大家叫做我見到人我打，我避，我打我避咁樣嘅。上邊唔係定唔準打下邊咁樣㗎。上邊下邊都唔好打啦，都一件嘢，都唔想受傷嘅。咁我當初我的確都係有少少低估咗呢個運動嘅，因為嗰時自己對身體協調都唔係幾好啦，同埋都唔係好識防守。當我去防守去接波嘅時候啦，咁我就可能用錯啲姿勢啦，搞到當初第1-2個月去打閃避球嘅時候咧，係10隻手指甲逐隻輪住爆甲咯。嗰時我都係驚咗閃避球，同埋我嗰時係成日俾人爆頭啊、爆手啊、爆下腳啊咁樣，我都係有段時間係驚咗閃避球，唔去再直情係唔去再練波啊。但之後都我可能習慣咗，又或者係啦，哇好恐怖呢件事，我覺得。又或者係真係其實都開始感受到嗰個團魂喺度啦，咁自己真係開始想進步啦，咁就一直打
打到而家咁樣咯。Taylor 咧？哇，Q 得好啊！咁我就係當初閃避球係偷老師教啦，好似正大家咁樣開始啦。咁其實就係一開頭都冇揀我嘅，即係冇揀我去入去閃避球校隊啦。咁畢竟我間學校咧就閃避球好傳統嘅一間強隊啦，因為大家都識嘅就陳振霞中學啦。咁就我體育老師係叫陳志聰老師嚟嘅。咁其實佢都係響其他運動，即係一開頭閃避球隊，我哋仲未有成立嘅時候咧，就喺其他嘅運動項目嗰度咧，就叫啲比較出色啲嘅，係啦，即係可能就勁啲啦，體育運動能力，即係可能即係跳得、跑得、打得嘅，咁好似我教練都係咁啦。咁就咁叫佢入嚟打，咁我就係自願咁樣入去。哇！第一次嗰陣時聽都未聽過咩閃避球嚟嘅，跟住就有校隊，哇好似幾好玩喎。跟住中一入到去咁多嘢玩，咪試下玩閃避球咯。就好似頭先好似咁講啦，我啱啱開始打閃避球咧，基本上每隻手指都篤晒魚蛋嘅，跟住都斷續續咁樣玩下，即係當 leisure 咁樣去玩，即係興趣咁咯。跟住打下打下，發現原來都有一套嘅紀律喎，即係由於我哋而家嘅隊主要打嘅項目係單波啦，其實得一個波嘅啫。你每一次防守，每一次嘅攻擊，你都有一套嘅戰術或者一套嘅應該背後嘅核心理念去執行啦。你唔可以去亂咁用，亦都唔可以亂咁嚟啦。咁所以就係咯，就 keep 住去打到去出國比賽啦。跟住係啦，就係咁咯。補充翻少少啊，頭先 Taylor 講話閃避球係我哋係主要係打呢個單波嘅叫閃避球啦。咁我哋閃避球咧仲有兩款嘅，有一幅叫複式閃避球，有5粒波，仲有一款係用海綿波去做閃避球，嗰幅叫做美式閃避球，有6粒波嘅。咁當然3款嘅球法即係3款嘅閃避球都有3款嘅玩法咁樣啦。咁各有唔同，各有特色咁樣嘅。係啦。我諗我以前玩嗰個應該係1粒波。唔係呢個咯，呢個係我 concept，佢係一個排球。係同排球差唔多重。因為我應該以前玩咗閃避球揸得腍嗰隻，係啦，因為佢都應該驚學生會受傷，所以我就會覺得你哋嗰度穿晒手指，我就會覺得嗰個波腍嘅喎，點解穿？因為原來仲有分唔同嘅波嘅種類，係咯，咁所以都幾大衝擊喎。如果係即係我唔知啊，如果我係一個初中生，然後你同我講玩閃避球，然後我以前嘅 concept 佢係一個腍嘅波，因為點知一嚟到咁樣嘅話，可能以前啲 P 阿 Sir 特登放翻少少氣，唔好咁硬啦，係啊，太硬因為受傷。佢嘅攻擊力同一個排球殺波係冇分別嘅，我覺得係好恐怖啊！恐怖啲嘅係。係啊，排球都隔住個網啦。咁我想問下，咁你哋之前可能你哋而家加入個球隊叫狼人啦，咁個 background 佢哋其實係多數係咩人喺入邊咧？又會即係好似又有大專啦，定係其實都好多係已經係做緊嘢嘅人，即係我想知入邊個係點樣？即係其實佢哋都係由中學定係由一開始都玩啦，定係都係大個啲咁樣去玩？因為嗱，或者呢個等我嚟介紹下啦。咁我哋狼人咧，咁就以前身係一個叫嶺南藥廠嘅一個嘅球會啦。咁啊主要都係陳振霞嘅舊生，陳振霞即係中大陳振霞嘅學校嘅舊生啦。跟住加入去呢個嘅嶺南藥廠嘅，咁就會有受到呢個嶺南藥廠嘅資助啦。咁就佢哋自從疫情之後咧，就冇咗呢個資助之後，就創立咗一個團體出嚟。咁嘅寓意就係為咗有唔同嘅即係我哋有好多 different parties 嘅，有好多例如好似我咁啦，而家係大專生啦，咁有啲已經係出嚟做嘢，再大啲嘅舊生，跟住就好似一班冇失去主人嘅samurai， 即係武士咁，跟住就集合埋一齊，跟住就寓意成為狼人啦。咁咪就創立咗狼人體育出嚟。咁就我哋唔多唔少都一班問題兒童啦，唔多唔少嘅，唔係問題兒童，即係有啲可能各有特色啦，就唔講咁多，即係可能
有啲脾氣需要有改善空間，有啲可能就真係叻嘅，但係即係需要要諗方法點樣去同佢哋溝通。咁就閃避球有一個咁嘅玩意咯，就係好似就係佢有一個嘅運動咯，去我哋都要去學習好多唔同方面嘅嘢，個紀律啦，點樣溝通，點樣去打呢球，點樣去做一傳出嚟。係咯，呢個就係我哋嘅 background story。我自己咧就本身唔係陳震夏中學出嚟嘅校友嚟嘅，咁我本身就係喺一間大專嘅球隊度，可能我 grad 咗之後冇人再去叫做運行個球隊球會，咁就叫做好唔好彩咁樣就叫做接咗啦。咁我就經過可能其他人介紹之後，就入咗你而家嘅浪人球隊嗰度繼續去打波。因為我自己都想話即係既然我都接觸得呢個運動，我都好想繼續進步落去啊，玩落去啊。得閒就當係做下運動啊，出去認識下唔同嘅叫做朋友啊，或者係其他隊嘅叫做其他隊嘅隊友啊，巴咁樣啦。咁就希望總之就想培育呢個運動繼續落去，咁我就選擇咗加入浪人呢個球隊。咁加入咗差唔多2-3年㗎啦已經。咁你哋平時一個星期練幾多次到啊？因為你始終唔同人有。係，咁我哋會練2至3日嘅，咁又會 depends on 我哋盡量希望係平日1日啦，然後 weekend 1日嘅，跟住就係啦，跟住就大家夾翻啲時間。想問一樣嘢，揾場地難唔難？係香港體育嚟講咧，無論咩波都係非常之難嘅，咁就我哋主要而家集中都係室外場為主。室外揾一啲冇乜人用嘅叫做街場去練習咁樣。咁就盡量都係揾翻康文署。康文署嚟都有。係啦。康文署下嘅場去叫做係咯。打叫訓練啦，因為叫做可能個地會靚少少咁樣。靚少少啦，街場。冇啊，有時都要練㗎啦，因為即係實在太少即係正規嘅閃避球場地啦。我知道康文署有嘅，但係都非常困難去 book 做一個 book 咯。係啊，仲要香港好似得幾個場嘅啫，都係，所以都困難嘅。我哋喺叫揾地方練波方面。另外再講多少少啦，即係如果香港要打單波，即係呢個嘅波啦，咁而家就係黃藍色為主嘅單球式閃避球啦，咁就都有啲困難嘅，因為唔係個個場地都可以打到呢種波，亦都有機會造成一啲可能損傷啊，可能康文署未必肯去接受呢樣嘢。咁就係咯，咁所以揾室內嘅場地係真係困難嘅。咁好啦，我而家咧直接跳到嚟呢一個日本嘅地段係咪叫？我想問係佢係一個點樣嘅一個賽制，或者其實香港本身係本身有個比賽，然後贏咗先晉級到去啊？定係唔係嘅？即係我想知成個 background。其實係咁嘅，咁我哋香港方面咧，我哋嘅總會會會舉行一個叫做選拔賽啦。咁有報名參加嘅球隊就會去參加呢個選拔賽，跟住可能係頭1-2個名次咁就可以過去日本嗰度比賽啦。咁我哋好榮幸都有一個嘅資格，即係繼續過去日本度同其他嘅國家即係進行一個交流啊、比賽咁樣啦。咁都好多謝我哋大家一齊都好努力咁樣練波，認真嘅。多謝我哋教練啦。多謝你教練。黃子峰。咁如果係咁，我去翻香港先，突然間跳翻香港嘅話，你個比賽制度其實香港有幾多隊啊？即係普唔普及啊？反而閃避球。你意思係話而家球會係啦，就當你比賽你都要晉級㗎嘛。咁你有幾多隊喺入邊打咗？以香港你意思係呢一場？唔係，即係平時打聯賽。係啊。都有10幾隊嘅其實。但係年齡係咪都係？由初中，因為我哋打聯賽嗰個年齡限制係冇咁 strict 嘅，即係可能係由初中生公開為主，公開至到可能去有20幾差唔多30零歲嘅人，即係叫做隊員都會喺度打咯，都有份喺度比賽咁樣咯。我想問一樣嘢，閃避球有冇學界啊？咁有，因為我係冇聽過啊。
死啦，好尷尬。咁呢個開中學係有㗎嘛？有中學有嘅，學界嘅。係咯，因為你頭先有講啦，有校隊，但係因為可能我學校冇啦，戴頭盔先。我學校可能冇閃避球球隊。我哋有中學嘅學界啦，大專當然都有學界，即係大專都有學界嘅。而家好似冇單波，但都係學界啦，總之都係學界。冇單波，冇咗單波啦，冇單波學界。但係都係有閃避球嘅學界嘅。總之中學係甚至有傳統又未分到去咁細，因為都係仲係偏少學校去叫做有成立呢個嘅閃避球隊。但係以我所知道，中學係有傳統名校嘅隊嘅，即係好似女子隊嗰邊有傳統名校嘅隊。啱講啦，一般嘅可能手足籃排嘅學界比賽咧，咁就係學體會去分定或者去成立一個叫做我有呢個嘅會去打去比賽。咁但係其實閃避球仲未受到學體會嘅我唔知係承認啦，同埋未可以入到佢嘅資格。咁就係由我哋嘅總會，即係我哋中國香港閃避球總會去自己 self run 嘅，即係我哋所以就未咁普及，咁但係都有為數不少嘅中學啦，同中小學去打嘅，即係維持即係呢10年20年間都繼續去打嘅。咁就我就以我為例啦，我而家係香港中文大學校友會陳雅中學咧，咁呢間學校就一直都推行，即係都係我哋都有教呢個閃避球嘅。咁就我由初中打到而家，打到去而家大專啦，咁就都11年啦。咁就以前我都有去參加呢個學界嘅，咁就我哋都有分唔同嘅地區去打，好啊打贏咗，可能我哋都有新界東啦、九龍區、香港區嘅唔同嘅分區啊。咁我以前我都唔係記得好清楚啊。咁我憶述翻就係咁，我哋喺我哋區嗰度，好似沙田咁係新界東嘅，咁贏咗啦。咁我哋就同其他學校去對賽啦。跟住就呢個係咁去同其他學校對，即係去同其他地區嘅學校對賽。咁呢個就係so call嘅精英賽啦。跟住就一路打上去，一路打上去。咁我哋學校就都係年年都入到，即係都入到精英賽嘅，但係就大多數年份啦，唔可以年年嘅都有輸過嘅。咁就係啦，咁就好多謝我哋陳 Sir 啦，咁就作育英才，教到我哋係其實係因為其實佢係成個閃避球界都唔可以缺失嘅一個，即係好重要嘅，因為基本上我諗真係坦白講，佢7成嘅打閃避球人都係識，都唔係識，佢係即係俾佢教過，因為佢係因為陳振霞啦，呢間中學基本上好多閃避球，無論係單波、複球定係美式，都係由佢教，都係由佢，即係我哋陳振霞都係由佢有份教過。咁之後我而家雖然冇乜又少教咗波啦，咁但係佢喺堂上面佢都會教啲學生啊，啲人都會引薦可能睇下會唔會入到閃避球隊。都係一個聽落都係一個好奠定香港閃避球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人物咯。即係佢棵樹嗰陣，即係佢就係一棵樹，我哋就係啲果實啊、花花啊、草草啊咁樣咯。啊，冇錯啊，咁所以都係多謝翻佢先。多謝晒，真係多謝晒。咁我哋講翻日本嘅比賽啦，因為冇問題。好得意啊，因為我諗好難得嘅一個機會係真係算係代表香港去出賽，然後係同唔同地方啊或者國家去一個比賽啦。冇錯。咁你覺得比賽個氛圍同香港又點樣咧？首先，嗱，盛大好多咯。係啊，應該咁講啦。我哋喺香港自己打精英賽、打聯賽，其實我哋對面都識得佢係邊個，佢會點樣接波，佢會點樣組織，佢會點樣攻擊，佢會唔會突然間唔望你，只係一嘢車個波埋嚟，我哋知道晒。但係出到去可能係日本，我哋喺千葉縣千葉市嗰度比賽嘅。咁樣我哋就即係我自己小弟都係真係第一次出去香港以外嘅地方度比賽啦。我真係，你冇我冇去過台灣啊。哦，OK。
咁係我哋學校比較特別啲。OK，咁我自己真係去到嗰邊就好感受到因為日本呢個單球式閃避球好主要都係嚟自日本嗰邊嘅，咁我就終於都可以感受到哇！原來日本人打波真係好講紀律、好齊整，同埋好團結、好願意溝通。咁除咗日本嗰邊咧，今次嘅比賽都有出3隊嚟自日本唔同地方嘅隊。關東、關西，仲有一隊係咪？係咪2隊關東，1隊關西？好似係。OK， 2隊關東，1隊關西嘅球隊。咁佢呢3隊球隊咧，都喺日本嗰啲聯賽都係算係好高名次嘅球隊嚟㗎啦。咁仲有嚟自韓國有一隊嘅韓國隊啦，有台灣嘅一隊嘅波啦。好 surprise， 有一隊波係嚟自印度嘅。真係即係我真係去到嗰邊先知道，咦，原來印度都有打閃避球，咁佢可能都係一個新興啲嘅國家去叫做舉行閃避，即係叫做成立閃避球隊咁樣啦，咁就一個幾得意嘅叫做一個 first impression 咁樣咯。有冇啲好特別嘅喺比賽過程中發生咗嘅事？你笑到咁嘅？突然間，因為我哋一場其實咧呢場比賽我哋都有打咗2日啦，咁無論喺場外場內，即係比賽入邊同比賽出邊都有發生好多唔同有趣嘅事情嘅。咁例如係我哋有啲隊員就走咗去隔離隊度揾啲其他國家嘅隊伍去影相，係啊，交換波衫，交換波衫啊，最緊要係拍片啊，交換 Instagram 嘅 contact 啊咁樣咯。同日本友隊去交換波衫，同埋影下相。係咪有時教下佢哋講下廣東話咁樣？係啊，教下廣東話。絕對冇教啲唔正確嘅嘢嘅。係，我係教廣東話精神嘅。你好 ，Hello，加油咁樣嘅。咁如果我對於出去比賽同其他國家隊嘅叫做交流，我反而好 surprise， 韓國都係非常之有禮貌咯。係真係每個人打完場波，無論係輸贏，真係會好認真咁樣握手，逐個握，係有晒力度咁樣，有晒力度，好似有另外一個含義。係好有溫同力度咁樣去握手咁樣。我哋會係非常有禮貌咁樣去叫做大家話 good game， 就算大家未必個語言係溝通唔到，但係我哋都有個身體語言就話打得非常好咁樣。其他隊日本就比我想象中係佢哋冇咁嚴肅咯，可能係叫做 chill 啲咯，佢哋會放鬆啲去打。可能年齡差唔多，同埋可能自己地頭。可能係啊，佢哋有主場之利咁樣咯，所以不過今日幾 chill 喎，佢哋估唔到。佢哋又話冇禮貌嘅，即係都有，即係好似我哋即係年輕人啊，互相講傾下偈咁樣。係個 general 感覺都係非常好嘅，非常盛大，非常之好啦，總之就呢個好多含義，但係我諗應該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啦，因為我覺得首先係運動呢樣嘢本身香港係發展可能冇其他嘅地方啊咁蓬勃啦，咁佢都可能呢幾年奧運有啲好好嘅成績，多咗人去留意，咁何況閃避球一樣比較新興嘅運動嘅時候，我諗呢樣嘢係更加意想不到。首先係亞贏，即係代表到香港可以出去比賽，甚至乎係可能而家喺亞洲嘅地區啦，咁可能之後如果可以再做大啲，可能都再希望可以行到去遠啲，去同唔同地方嘅交流。我諗運動係呢一樣嘢，即係我諗唔同嘅嘢都係一個點樣同其他地方嘅人去交流嘅一樣好重要。咁然而運動就係一樣可能唔需要語言，係大家嗰個球技度係咁一個，我諗係一個好好氛圍，就好突顯到所謂體育精神係一樣咩嘢。而我諗嘅係呢個經驗都係好難能可貴咯。我諗起咧比賽入邊，我哋做一樣嘢，我覺得我哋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因為我哋隊有一場比賽係對住日本嘅其中一隊強隊，嗰隊強隊最後尾係成個比賽冠軍嚟嘅。我哋呢一隊，我哋係唯一一隊佢哋冇打贏過我哋嘅隊咯。
都好 surprise 嘅。佢哋本身係佢哋自己都以為係贏晒所有嘅隊，佢哋係爭我哋未贏，我哋呢一隊係唯一一隊日本有贏過嘅隊。咁又我覺得即係咁啱咯，即係唔會咁啱嘅。我哋大家都係做好多，我哋大家都有付出努力嘅，唔係咁啱嘅。即係我唔係呢，其實只不過係話閃避球係一講翻閃避球個 nature 啦，其實係好快，5分鐘就有無數咁嘅變化。咁波係圓嘅，即係最 old school 波係圓嘅。咁你30秒可能輸一隻，即係輸一個人啊，就係會輸咯成個比賽。咁 that's why 會點解我哋會 passion in it，即係點解會咁有 passion 喺閃避球度？因為佢真係好快，一個好短時間都可能會好亂，或者一個亂中有序啦。跟住就係突然間你又招咁就死晒啲人。咁我想講多少日本就係佢哋嘅啱啱嗰隊啦，個打法偏向進攻型少少，全攻型少少。全攻型球隊係我哋有個5邊型全攻型，跟住咁啱我哋2個都有落場啦，同場跟住係啦，跟住都比較特別嘅體驗嘅嗰場，即係好呢世都唔會唔記得，即係喺我打咁多年閃避球嚟講都係好 remarkable 啊嘛，就係好難忘記。同埋我哋呢一場好似係咪第一場係香港隊贏到日本隊嘅？係第一場由香港隊，即係香港代表隊，即係同日本隊對戰，我哋係正式贏咗日本隊，贏到日本隊嘅一隊咯，係第一隊咯。呢個係個單球式，清楚啲嚟。係單球式閃避球。咁但係都 anyway 都係一件好值得驕傲嘅事咯。咪即係興奮咯！興奮啊！我哋嗰時喺場邊度，哇咁樣喎。即係其實都證明我哋香港唔會輸蝕世界，即係又唔係世界啫，即係唔會輸蝕亞洲其他啲嘅即係比較勁嘅隊。以前可能日本啊、台灣咁，其實都係我覺得。即係嗰個成日比賽2日比賽啦，打落嚟，其實我哋嘅香港人閃避球單球式嘅閃避球實力係唔會遜於某一個其他國家咯。咁就都係咯，我覺得係 keep grinding 呢件事嘅，即係繼續去努力去做好呢一樣嘢咯。係啊！我想補充翻一樣好重要嘅嘢，講咗閃避球咁耐，但係其實一個比賽入邊有幾多人打，我哋係冇講過。可唔可以簡單講嗰個？咁而家我哋香港主要為主係打8個人為主啦，咁就5分鐘一局，係咁就分上下半場嘅，咁就目標就係去清除晒對面嘅人區個新環區嘅所有嘅隊員。係啦，咁就越快清就越好啦。咁就喺時間內，咁就如果完咗時間之前未清到，咁就會計響個人區嘅人數啦。因為我又諗翻我中學，如果你咁樣講咁8個，我心諗我中學係將個班斬開一半。係啦，啱嘅。其實唔係，其實閃避球好多就玩法。係啊，好多玩法即係好土下，即係其實係一個好 free 嘅運動。都算了解咗好多唔同關於閃避球嘅嘢啦。咁未來你哋會想期望呢樣嘢去到一個點樣嘅模樣呢？如果我自身嘅話，我希望真係繼續再認真啲咁樣去對待每一個嘅訓練啊，同埋比賽咁樣咯。因為我自己原來都有一個機會可以出去比賽，咁都希望有第2、第3次嘅，但係就要 level up， 要升級自己啦，要再努力啲。如果真係想再同其他更加強嘅隊伍出去比賽，一齊交流下嘅話，咁就一定要付出咯。我覺得閃避球其實都係一種你付出幾多，你收穫翻嚟嘅嘢都係成正比嘅一個運動嚟嘅。咁係咯，我個人嚟講就係想即係同大家浪人一齊去更進一步，去可能
遲啲即係有機會出去香港其他地方同其他隊交流又好，有幸再叫做入選到參加其他國際賽又好，一齊去行去更高嘅層次咁樣咯。因為我就打好耐閃尾球啦，真係咁我真係由一開始揼波都唔過3米咁樣，跟住去到拎到波啦。揼到傳到個波高粒咁樣，即係可以揼到個鬼區跟住去到好似有啲力咯，去到高中啦，跟住可以打到人啊，打中人啦，但係都俾人接晒嘅。跟住去到真係可以 ban 落去大啲啦，跟住都係俾人接嘅。因為咁講坦白咁講，由細到大我都唔係正選嚟嘅，跟住去到高中，跟住啲師兄走晒，或者我開始有班小。即係大隻咗啲啦，咁高咗啲啦，開始跟住就開始打到人，跟住覺得哇一路以嚟呢件事好似真係零 EXP 開始去慢慢建立到呢步，其實我覺得真係好唔容易嘅。即係講真，我冇一樣嘢係冇一個運動我可以堅持打咁耐，即係當途中有放棄過嘅，亦都有整親過啦。咁最近呢次比賽我都係整親，基本上都冇乜點打。跟住我都好想放棄嘅，即係畢竟入邊有好多人同事啊，未必好溝通到。我亦都未係好諗清楚究竟運動對或者閃尾球對我嘅意義係咩啦。咁就但係而家去完呢次比賽啦，咁我覺得原來呢樣嘢係喺我人生係某程度上不可或缺，即係點都會翻嚟去腳打去試。又去 level up，咁難得係可能有機會去再可能爭個位啊，或者去變成正選啊都好。原來我都打到喎，原來我都做到運動，即係我做到呢樣嘢，咁就可能係咯，繼續去訓練嘅練習咯，同埋最緊係同到浪人呢班人一齊打波，因為即係叫做肉麻啲講句，即係佢哋，因為呢隊波先會收留我哋呢班咁棘。即係又唔係棘嘅，各有特色，咁有特色嘅人啊，唔平庸嘅隊，唔平庸，我哋唔平庸嘅。你知咩事啊，黃子峰？小食係啊，而家睇翻條片，係繼續講啊。跟住係咯，我哋即係同埋我哋隊，坦白講，即係會成日都俾人哋睇小咯。但係我哋都成日都谷底反彈，即係可能反級咗人哋都未定。因為冇人覺得我哋係勁，冇人覺得我哋係一隊傳統勁旅啊，出色嘅球隊啊。我哋嘅實力，即係我哋平均實力，真係每個人拎出嚟，未必係好勁啊。但係身體素質啊，或者強度都冇人哋咁勁。但係我哋就唔係1加等於2咯，我哋係1加1等於3。係1加1等於3嗰個道理咯，大於或者等於3係。咁所以就係我都期盼自己可以向呢隊波有所貢獻咯，冇話攞咩獎咯，即係叫做大家有自己嘅地方，有自己嘅角色嘅功能咁樣。係啦，打到群策群力啊，各司其職。冇錯。去完呢個日本嘅話，我知你哋11月又開始要特訓啦，聽聞。咁其實係為緊啲乜嘢又去做準備咧？下一個階段，我哋而家呢個階段就係除咗要叫做我哋有 join 咗啲本地嘅聯賽啦，咁間唔中有總會同埋可能有個別球會搞嘅比賽，我哋都會去叫做參加去攞翻經驗咁樣，同埋我哋間唔中有時會係特登將一個閃尾球場 set到好似我哋咁啱呢一個比賽嗰個叫做長度同埋闊度啊，因為呢一個場係我哋叫做11米場，我哋香港打開嘅叫做9米場。咁雖然聽落只係爭2至3、4米度啦，但係其實已經係爭好遠、好遠、好遠嘅啦。即係無論係即係掟波嘅力度、攻擊嘅準程度，同埋防守要褪位嘅要褪幾多米、褪幾多步嗰個策略係已經完全唔同，同埋體力管理上都係已經係兩回事嚟嘅。咁我哋呢一排都係比較即係一半半啦，都有一半時間去特登 set 一個大啲嘅場去準備，可能下年有機會去
第二啲海外嘅地方比賽。咁我哋通常都會喺台灣比賽嘅，因為台灣可能都有類似有呢啲細型嘅比賽。咁佢哋嗰邊都要都大，我唔知大型嘅全國賽啊，全國賽啊，全國賽啊，真係唔知㗎，因為我冇去過，唔好意思啊。咁嗰邊有個大型嘅比賽啦，咁我哋都會間唔中都抽啲時間去為咗每年一度嘅可能台灣比賽會去做一個叫充足嘅準備咁樣嘅。有冇啲咩可以補充？法官大我有嘢補充。咁你講啦。我有嘢補充。最想聽你講，你講。唔係呢個真係有一樣嘢真係要多謝 Taylor 嘅，因為咧嗰幾日你記唔記得你有幫手去幫我哋做個翻譯嘅同？好嘛，我唔係我唔識日文嘅，講翻清楚先。但係我哋全部人唔識日文，得你一個識日文啫。我哋即係唔係翻譯嘅，即係我都係有講啲唔鹹唔淡嘅日文啊，即係已經我唔可以做，其實唔可以做唔到基本溝通咯，我淨係聽得明少少。同埋講到幾多就得幾多，已經好夠㗎啦！睇當時對於我哋成隊人都唔係好識日文嚟講，因為嗰時咧我哋第一日落去叫做熟習場地嘅時候啦，日本嗰邊有3位嘅都係差唔多係明星級嘅球員啦，就個日本國家代表隊，日本國家代表隊嘅球員啦，就過嚟同我哋一齊去練習啦，同埋打友誼賽嘅。咁我哋打完波之後，係冇錯。咁我哋打完友誼賽之後咧，佢哋真係會好有耐心咁樣去叫做俾翻啲 comment 我哋有咩地方可以做得更加好。佢哋係會睇我哋，真係會認真咁睇，即係睇翻我哋嗰比賽嘅。板啊！我已經 feel 到佢個樣。即係佢會睇翻我哋嗰日嘅狀態，即係雖然係揀一兩句，即係睇翻呢兩日嘅比賽去講翻一啲 comment 啦。咁人哋隊唔需要同我哋講呢啲嘢㗎嘛。即係雖然佢哋唔係咩啦，咁但係都幾好嘅。即係佢哋都好友善、好和善，係會教，即係唔理論式就教晒我哋應該係點，或者俾佢哋嘅進行專業嘅評價 comment 咯。係啊，都好緊湊啊！啲嗰幾日都幾打咗幾多場啊？如果我哋都打咗10幾場啦，8場。唔係你大約第二日夾埋都咩啊？你第一日我哋第一日落機即刻打，跟住第二日同你即係第二、第三日係都唔少嘅場次啦，差唔多8、9場到。8、9場，好似9場打咗。都場接場都好緊湊嘅，即係可能我哋朝早9點零打完第一場之後，但係同香港有啲唔同嘅，即係我哋嗰度係一鋪過嘅，即係得5分鐘，贏都可以贏，輸就輸。係啊，所以我哋嗰時係咁啱得你咁啱贏到日本㗎咋，但係真係啱啱好。但我哋都有實力嘅，我哋都有實力嘅，有實力。睇翻係咪可以？係可以睇片，有好多 highlight 嘅我哋。係啦。最後問下，如果想加入你哋啦，我都係八卦啫，或者想試閃避球，其實如果香港會有咩方式咧？可以入嚟我隊咯。賣廣告啦，俾你。要賣廣告啦。喂，呢度廣告。浪人小編。我哋轉頭會擺翻。我哋 key 翻 Instagram 個名。Instagram 喺度。咁如果有興趣就聯絡翻我哋浪人球隊嘅小編去叫做嚟個 try out 啊，甚至可能係直接加入我哋嘅球隊一齊去訓練、升級、比賽咁樣咯。一齊 level up 下。一齊 level up。一齊做下 rehab。rehab。所以得閒嚟體驗下咯，如果真係有興趣嘅話就係咯，係個小編做咩啊？你係小編啊！我係小編，係我係其中一個小編。自爆。sorry，我係其中一個小編，係啊。係咯，如果有興趣就可以試下過嚟我哋浪人體育嗰邊去 join 我哋嘅 try out 啊！我哋每逢禮拜二、禮拜六都有訓練嘅，有練波訓練嘅。咁如果嗰日咁啱唔好彩落雨嘅話，我哋都會去24/7嗰度做 gym 嘅。哇！好恐怖啊！你波。好啦，我諗今日都差唔多，都多謝兩位上嚟分享咗一啲關於閃避球嘅一啲經歷啦，一啲比賽嘅分享啦。咁正如佢哋所講，有興趣就 DM 佢哋浪人啦，咁就去了解更多。因為我諗做運動呢樣嘢，我諗唔係一個壞噶嘛，一定係好噶嘛。即係做運動係好嘅，但係
一啲即係我諗新式啲嘅，可以試多啲唔同嘢啦。試啫嘛，又唔係話一定要打。我諗試咗，唔係即係試下無妨咯。我覺得，因為同埋當係了解多啲香港嘅新興文化係啊，同埋試下就試咗日本啦。你諗下，即係呢樣嘢我諗係一樣好趣致嘅嘢。咁都希望不論係閃避球又好啦，或者係其他運動都好，其實可以得到多啲大家嘅關注，去令到呢個體育業更加蓬勃嘅發展啊！雖然我都係去到做 gym 嘅啫，咁樣，咁就多謝大家，多謝你哋。